我係潘玉英，我咧就而家72歲，我喺度做揸鎖匙開門，俾人哋做運動，自己又做運動。呢個屋仔嘅運作就好簡單，佢就好似一個小型嘅老人中心咁樣。講緊係佢哋全部都係退咗休，都上咗年紀㗎啦。咁但係即係佢哋依然都可以咁有魄力咁樣去幫助其他嘅老人家。而家就係我哋有啲委員咧輪流當值啦，去處理啲老人家啲事情啦。我哋有啲合作社嘅買賣啦，定期一啲旅行我哋要報名啦。要煮飯咧，就輪到我哋每一個人當值嗰日就去買一餸，有煲湯，跟住整菜洗菜。輪到阿佩珠翻嚟，咁就煮餸咁樣咯。我成日同講喂，辛唔辛苦啫？你哋咁辛苦，其實可以減少一日嘅喎。咁唔好啦，辛苦啲都煮啦咁嚇。其實對佢嚟講辛苦㗎，但係佢覺得個意義喺度啦。煮飯就算你見到有啲老人家揸住啲叉啊，坐得唔好，行得唔好好，未食嗰餐飯啊。有啲老人家話呢個養肥人嘅咁樣。有飯食啦，同埋咧又咁多人一齊食飯，廣東廣西邊度仲有煩惱可以記住佢啊？佢有好多嘢可以值得我學嘅，好多韌力都係佢喺佢身上面學翻嚟。睇住佢點樣面對困難，點樣可以去捱過去。佢好多古仔講你聽嘅。其實每個老人家，我成日覺得每個人家都係個古仔。而家屋仔咧有班老人家去經營咧，就缺乏咗資源。其實最主要資助咯，即係金錢上面嘅資助，因為其實係講緊佢哋冇任何嘅好固定嘅收入咯，就係佢哋可能會執紙皮啊、汽水罐啊咁攞嗰啲去賣咯。咁但係真係執到身水身汗咁，其實都係賺嗰幾蚊咁樣。咁呢間屋仔係佢哋真係成班老人家由爭啲冇咗，去到真係去落手落腳去爭取翻呢一個地方，咁所以佢哋好珍惜呢個地方，而亦都變咗即係佢哋真係會將個心擺入去。我做得到，我哋乜都肯做嘅。我覺得最希望可以宣揚俾大家嘅一個訊息就係唔一定要係我坐喺度，即係覺得自己好冇用，跟住等人哋嚟幫我。即係佢哋都會先去行一步。咁其實係佢哋呢一個咁主動同埋咁積極嘅態度去感動到我。而家幾廿歲咯，你除咗自己去快樂，自己諗下嗰啲嘢應該做嘅，做得係有益嘅，你自己本身又有益，你幫人哋，你會自己嘅領略到嘅。咁既然你揾到意義，辛苦啲咪繼續做落啦，咁佢繼續經營咯。將別人擺到去自己嘅前面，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要去學習。其實今年咧，我哋慈善基金咧就有一個中秋嘅活動，咁希望大家可以去支持嘅，就係我哋做咗一啲光明會嘅月餅。咁今次呢一個活動咧，亦都係希望可以喺呢一個咁傳統嘅節日，去幫助呢一班咁可愛嘅老人家。呢個葵涌長者互助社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會，可以既自己又可以買到一啲好溫暖嘅食品翻屋企，亦都可以將呢個溫暖去傳達俾其他人。咁希望大家今次可以支持我哋啦！8月25號喺皇室堡，我會出現嘅，我會出現同大家簽名，耶、yeah！